陳校。咁接得落嚟咧，就有請創意教師協會嘅理事、明愛元朗陳震夏中學嘅吳善輝老師，以及佢嘅好拍檔陳玉群老師，為我哋做分享咧。佢哋係嚟自中學嘅，曾經參加兩屆評審計劃。咁呢一屆咧，吳善輝老師吳博士啊，將會代表創意教師協會主力負責呢個計劃㗎啦。咁依家請佢哋以參選嘅例子啦，嚟分享一下佢哋參選嘅經驗。嚟有請吳博士同埋陳老師，有請。好，咁大家好啊，我係咧明愛元朗陳震夏中學嘅吳志輝老師啦。咁大家都係咪都聽到我講嘢啦？係好，可以嘅。好唔該晒。咁咧，我咧先分享咗我個簡報先嚇。咁咧本身咧，我咧就設計嗰個簡報嘅時候咧，就係即係我同我嘅好拍檔啦，陳玉群老師設計簡報嘅時候咧，就係諗住係會本身就係講多啲我哋嘅分享一啲嘢嘅，即係我哋設計嗰兩年嘅教學嘅內容嘅。咁但係咧，當我咧去真係去做嘅時候，我覺得我反而係咧就係想就係話唔係話去講我個內容，因為我相信咧，可能大家上翻我哋協會個網頁，其實佢哋都會有好多嘅短片俾大家睇翻我哋之前嘅一啲分享。反而咧，我好想咧係講多少少就係究竟我哋去參加呢個創意教學評審嘅時候，我哋嘅即係個動機喺邊度咧？我哋嘅初心喺邊度咧？點解會係可以係引誘到我哋都去做呢件事咧？咁我反而我想分享到呢個過程咧，就讓各位同工都明白到原來其實創意教學咧唔係話即係想像中係咁困難嘅事，其實只要咧大家係有一啲嘅改變，就會咧係積少成多咧，就會累積到更加大嘅改變。咁我希望咧係可以用我自己嘅故事，我唔敢講話感動到大家啦，係可能係有少少嘅，即係可能引發到大家嘅共鳴嘅時候，大家係咧去參加嘅。好，咁咧我首先我會講一講，然後咧我就即係嗰個開場白啦，咁然後咧我就會請陳玉群老師咧就同我哋去繼續接住嘅，咁之後佢講完之後就會再講翻。咁咧我哋今日咧想分享嘅題目就係那些年啦，我們開展的創意教學評審之旅啦。咁咧，我首先講一講創意教師嘅特質啦，即係我哋咧希望同事都會明白就係我哋點解要去做創意咧？我哋點解要去做創意教學？除咗係引發學生，即係可能係一啲嘅創造性嘅思維之外咧，我哋都希望老師係能夠咧發展到個好奇心強，樂於探索唔同教學方式嘅一個特質。因為咧好多時候我哋面對好多嘅困難，但係只要我哋咧係有持之以恆嘅好奇心，我哋係願意係唔係視為苦差，係覺得係一種享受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會引發更加多嘅創意。同埋我哋要打破咧傳統嘅框架，我哋唔一定係話以前嘅人話幫你聽咁就係啱，會唔會我哋用另一個方法去教嘅時候，其實都可以達到同一個效果，甚至乎會更加好咧？咁另外咧，我哋亦都要希望咧係願意去反思啊，同埋修正同埋持續嘅精進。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如果做創意教嘅時候，我哋可能會有好多嘅問題啊，或者困難挑戰。但係如果我哋去做完一次之後咧，我哋冇一個反思，然後再次一個實施去修正嘅時候咧，咁我哋其實就唔會有進步。咁我哋都好重要嘅一個關鍵，就係創意教學係以學生為本，唔係我哋自己老師自己開心咗就算，而係學生開心，學生願意參加，學生願意係能夠喺個過程當中係享受嘅，同埋係表達佢哋自己嘅一啲學習嘅成果。咁我哋都希望咧喺個創意嘅教學入邊咧，係鼓勵學生有透過多元嘅評論方式，有多元嘅表達。而我哋亦都記住就係創意教學咧，一定係有個團隊嘅。所以你見到梁博士建南我同埋其他嘅理事其實都係一個團隊，都好希望一齊咧去做一啲好嘅事情，推動大家去一齊參與創意教學。咁所以我哋咧，當我哋都希望參與呢個次嘅評審嘅時候咧，我都鼓勵大家唔好單打獨鬥，係揾埋你啲好朋友咧一齊參加啲好戰友，因為咧只要係多一個嘅人嘅參加咧，其實你會發覺咧，你嗰個教案嘅設計會更加完備，因為佢哋會話俾你聽究竟你從佢嘅角度嚟講，你嘅教案點咧，或者從佢嘅角度嚟講，你嘅經驗係點咧咁樣嘅。好啦，咁呢度咧，我交俾陳玉群老師可以講啦。請問大家聽到我講嘢嘛？聽到。咁咧各位好啊，咁咧就或者我只係想講翻，譬如我哋學校咧，其實喺創意教學上邊，其實我哋係大概做咗啲乜嘢啦，或者用一個例子去解釋，即係其實創意教學係一個點樣一回事嚟嘅。咁係啦，阿吳 Sir 會幫我撳個 PowerPoint。咁咧就首先咧，其實我哋學校咧
都喺阿吳 Sir 個指導底下啦，咁其實都試過好多唔同創意嘅安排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呢個教學其實係我去睇到人哋嘅一啲報告，咁我見到原來都可以試下將呢個方法擺喺我自己嘅教學上邊喎。咁跟住我做過一次之後咧，跟住阿吳 Sir 咧又再試嘅第二次，咁發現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可行嘅方法嘅。咁呢個教學其實就係一個叫做摺紙嘅教學。咁一般咧我哋講摺紙咧就係喺日常教學好難會諗到會用呢樣嘢去做教學，尤其是係中文科。咁但係咧當時我睇到嗰個報告咧就教其實學生有無限嘅創意嘅。咁但係老師咧就即係好多時候教書嘅時候咧就比較傳統啲啦，又或者即係個中文課文就係一課古文嚟嘅喎，咁古文咪照解咪 OK 咯。咁又唔係嘅，其實我哋可以咧引入一啲教學嘅元素，令到教古文嘅時候咧，可以令到件事咧會變得好生動有趣嘅。咁我嗰時教《岳陽樓記》咧，咁呢課書咧，我哋設計嘅時候咧，其實課書本身咧就有其中有兩大段咧，就係講一啲景物嘅。咁我就用呢個摺紙嘅教學咧，就要求學生咧就利用課文嘅內容，咁然後咧我去買一啲摺紙嘅紙啦，同埋俾個 iPad 佢哋，咁然後咧佢就由佢哋自己咧去試下將課文裏邊嗰兩段嘅內容咧試下摺出嚟。咁結局咧就係真係好好喺嗰個過程裏邊咧，咁雖然花好長時間嘅，因為我要解咗個課文啦，大概等佢知道嗰個場景係點樣嘅。咁解完之後咧，跟住咧佢哋自己試下摺嗰個場景出嚟。咁摺個場景咁其實係有啲難嘅，因為譬如要摺個太陽，咁佢要諗下點樣呈現個太陽啦。佢要摺一啲人喺度有隻船爛咗嘅喎，咁佢諗下點樣摺隻船係爛咗啦，或者因為《岳陽樓記》係一座樓嚟㗎嘛，咁佢就諗下點樣摺座樓出嚟咯。咁變咗咧，成個過程裏邊咧，佢哋就係分咗組，咁一人做一嚿咁。咁你見到其實佢哋真係好開心嘅，其實過程大部分時候都係好開心，因為唔係齋聽，而係佢自己透過課文嘅內容去將嗰個場景呈現喺你眼前。咁有分工合作啦，咁有啲比較叻少少，即係手工紙，即係做呢啲手工比較叻嘅學生，咁當然就即係佢哋會做得好啲。咁有手工冇咁叻嗰啲咧，咁佢哋都知道去上 iPad 度揾資料，又或者幫同學一齊做。咁好開心，咁佢哋一路做啦，做咗啦。咁然後咧我唔係就係要佢摺咗出嚟嘅，咁摺咗之後其實佢要介紹佢嗰個成品嘅。咁介紹成果嘅時候咧，咁我哋譬如有5個同學啦，咁你逐個介紹啦。咁中間譬如你見到有啲同學佢哋就會成份嘢對出嚟啦，咁有啲咧做得好立體嘅，咁有一啲咧就可能就簡單啲嘅，就冇咁複雜嘅。咁不過唔緊要啦，即係無論佢點樣做咧，佢成個過程咧，佢哋都係愉快學習，而係能夠理解課文內容嘅。咁跟住之後咧，其實係未夠，因為你上完一堂，咁你唔能夠話接咗開心咗就算數。咁我嘅做法咧就係會多幾個步驟嘅。第一個步驟就係我要佢哋歸納翻課文，即係你學完啦、接完啦，咁請你先歸納翻課文裏。Sorry，聽唔到。點解成係而家聽唔聽到？Sorry。clear。OK，係啦。咁咧我哋會有個簡單嘅內容啦，譬如就係即係介紹翻，要佢介紹翻嗰個整合翻個課文，做個少少嘅架構出嚟。咁咧等同學咧就會知道，其實我學完成課文，我都接完啦。咁其實我唔夠噶嘛，我都仲要即係講到考試，我哋都仲係要知道成篇文章講啲乜嘢嘅，係咪？咁所以咧就要佢哋自己透過接完之後咧做個架構出嚟。咁你會見到譬如PowerPoint 裏邊嘅左手邊咧，見到一個學生重整內容嗰度咧，其實個學生係將陰晴兩個嘅環境咧，用書寫方法寫翻出嚟。咁其實嗰個書寫其實就係佢接咗個內容嚟嘅。咁跟住我哋因為始終係語文科啦，咁我哋需要做少少寫作嘅任務嘅。咁我哋就安排咗咧有一個咧就叫做即係呢篇文章叫《岳陽樓記》，咁所以我哋就安排咗一個叫做我哋學校陳震夏中學嘛，咁我哋叫震夏6樓記。咁我哋成座 building 有6層樓嘅，咁我哋就要佢上6樓望翻出邊街景，咁就作一篇關於嗰一日嗰個街景見到嘅場景。咁嗰次成功寫作係唔差嘅，咁仲未夠嘅，咁就最後一個反思啦，即係到底你今次嘅學習裏邊，其實你學咗啲乜嘢咧？咁當然你話學咗咩互相合作啊，愉快學習呢啲當然係會有嘅，咁更加重要就係原來佢哋會寫翻一啲咧，就係透過今次嘅創意教學裏邊，或者佢哋學咗嘅嘢咧，就係佢會加深咗佢對呢篇文章嘅認知。
而唔係單單我就係叫佢背默啊或者認知課文咁簡單，而係佢係完全可以理解到陰天晴天底下嘅岳陽樓其實嘅景色係點樣嘅，即係呢個係一個非常唔錯嘅寫作咯。好，咁咧跟住因為呢個安排啦，咁我哋見到啲同學就好努力喺度接啦，咁呢個係接第二個課文嚟嘅，呢個係阿吳 Sir 嘅教學就係即係原來我試完一次之後咧，吳 Sir 又想嘗試下喎，咁今次咧就唔係岳陽樓記啦，今次吳 Sir 咧就想試一班初中嘅就教詩歌，係啦，咁啊唔該吳 Sir 下課。好啦，咁阿吳 Sir 咧今次係教呢個我唔記得咗邊篇文章，吳 Sir。宋茂浩言之廣陵啊，咁就即係你見到呢個就係應該係嗰座樓啦，嗰座大樓啦。咁下邊咧就係你見到啲學生好用心咁接咗啲船啦，嗰啲船仲可以識喐嘅。你見到綠色嗰隻船咧，其實佢係有一條線咧係可以拉喐佢嘅。即係學生其實個創意係唔單單淨係會立體咁簡單，而係可以動感嘅。即係你見到其實佢哋真係好有心思去做呢件事咯。咁好好嘅呢個成就，好唔該唔該。好咁啊嗱，你跟住佢哋一樣啦，佢哋會做一個分享啦。咁嗱，其實呢一班學生咧，平日咧就都好多嘴嘅，好多嘢講嘅。上堂就都唔係太專心噶啦。咁但係咧，今次嘅教學咧就喜出望外，佢哋好用心去做，好開心，接得好愉快。咁呢啲都係佢哋嘅作品啦，另一組嘅。咁你見到其實佢哋都即係有另一款嘅創作出嚟，都係有船啊，有 building 啊。咁你見到佢整得都好靚嘅。好咁最後咧就係因為阿吳 Sir 利用咗呢個教學啦，咁就參加咗我哋上一屆嘅創意比賽啦，咁就最後我哋得到獎，咁就將嗰個分享咧就即係成功分享到俾所有嘅同工一齊知道呢件事啦，咁希望有共同進步啦。好，咁其實咧我諗喺教學上邊咧，尤其是你做得耐嘅同事咧，咁可能工作亦都好繁忙啦。咁但係係咪話繁忙好多嘢做，又或者即係做得耐咗啦，變咗個老油條啦，咁我哋唔需要進步咧？其實唔係嘅，因為喺教學上邊咧我哋其實係需要不斷與時並進，同時間其實我哋係應該要令到自己咧有更加多進步嘅空間。咁目的咧就唔係話要攞啲咩獎，其實攞獎可能只係純粹即係一個 bonus 嚟嘅啫，對我嚟講。咁更加重要就係其實我哋要將我哋嘅教學更加做得完善。咁所以咧，透過嗰個咁嘅參加呢個比賽咧，係令到我嘅教學可能係會更加喺大平台上邊咧更加有光亮，因為我將我做過嘅嘢，令到其他人都知道，咁其實對我嚟講係個挑戰。同時間咧就亦都俾到同工嘅一個睇法啦，或者其實我都係受到其他人嘅啟發。不過其他人就可能冇參加呢個比賽，咁其他人嘅其實就係佢哋寫咗啲報告，咁我就將佢轉變咗做我自己嘅教學咧。咁我覺得其實都係一個互相學習嘅過程啦。咁其實透過呢個比賽，其實係加深咗我哋對教學上邊嗰個挑戰啦，同埋亦都係加深咗個教學嘅深度喺裏邊嘅。咁我諗我哋教學上邊咧，其實都係需要一路即係 keep 住自己對教學嗰個初心嘅，因為我諗參加比賽係一種挑戰，但係其實更加重要咧就係呢個唔係一場比賽咁簡單，而係我哋去教學其實係要教好我哋嘅學生，我哋要有自己嘅信念去實踐我哋嘅教學，我哋希望每一個學生都可以學得好，做得好。咁當然我哋嘅教學咧其實可以多一份心思，多一份教案，都可以改變到每一個學生。其實係有好大嘅意義喺裏邊嘅。咁所以參加呢個比賽咧，唔係就係純粹係想即係攞獎，而係真係希望透過我哋嘅改變教學上邊嘅一啲新嘅方法，去令到我哋教學更加完善。好，咁同時咧我哋亦都希望咧喺教學上邊咧有一啲新嘅體會啦。咁所以好多時候咧我設計咗個工作紙，或者我設計咗個教學，我哋都唔知得定唔得嘅。咁但係其實冇嘢嘅，教學我哋就係試下模仿。試咗唔 OK 嘅，我哋可以改。譬如其實喺我嘅設計上邊咧，
我頭先講翻譬如我做外洋流記，其實我已經做咗2年嘅。咁其實我發現咧，第一年我做得係麻麻地嘅，因為第一年可能第一次試啦，咁我自己準備得唔係好足啦，咁或者個材料亦都唔係做得好好嘅時候咧，個效果冇咁好。到第2年再做嘅時候咧，我加咗啲元素，又或者我俾多啲提示學生，咁出嚟嘅效果就好好多。咁所以咧，其實喺教學設計上邊，我最初其實就應該係要諗下試完之後唔 OK，我哋不斷去有系統嘅設計，再改變，再轉化成為我哋最後嘅成果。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對老師嚟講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教學嘅嘗試，同埋亦都係令到學生咧喺成個過程裏邊咧學得更完善嘅。咁當然啦，即係得到獎亦都係多謝評審對我哋嘅支持啦。咁另外咧就係其實唔就下一張而家好啦。另外咧，其實喺教學上邊咧，我哋更加重要知道咧，其實我教學唔係為咗攞獎嘅，但係我哋係為咗學生為中心。我設計外洋流記嘅當時咧，其實我只係諗我會唔會將呢課咁悶嘅課文可以將佢變化做一種新嘅學習元素，等個課文冇咁悶。同埋可以將嗰個學生可能佢記啲課文將佢記得更好咧，咁我就嘗試呢樣嘢。咁其實摺紙可能係一個其中嘅元素，其實我哋可以用唔同嘅元素去幫助我哋教學嘅，譬如戲劇教學啦，或者而家好流行嘅多媒體教學啦，又或者 AI 嘅配合啦等等。其實呢啲嘅教學咧都係可以令到我哋嘅教學會更加完善。咁只要我哋多啲留意日常嘅生活，多啲去嘗試，同埋咧注入更加多嘅元素去結合咗我哋教學咧，可能會更加好嘅。咁當然啦，其實我好贊成一種做法咧，就係即係當你有呢個成果嘅時候咧，其實你要保留呢個成果，隨時隨地去展示俾人睇，唔係因為我要展示俾人睇我有幾叻我幾好，而係我要展示俾或者應該係俾展示俾自己睇。我做咗呢樣嘢，其實我下一個可能會做得更好。唔該唔該。好，咁另外咧就係我諗喺成個設計過程裏邊咧，其實我哋需要有啲乜嘢元素喺裏邊嘅。咁我哋設計嘅時候咧，單打獨鬥係好難做嘅。咁但係如果我哋能夠有更加多嘅同伴啦，或者同工啦，可以一齊設計咧，會更好。咁好好彩就係我哋學校就即係有3-2個老師，其實我哋嗰個教學理念都接近嘅。咁我哋就都嘗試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咧，去幫學生學習。咁所以咧，其實各位同工，其實如果你哋即係去嘗試做呢個創意教學嘅時候，或者你自己去做一個教學設計嘅時候，你不妨咧去留意下身邊嘅人，其實佢哋互相之間可以互相提點。咁同事之間咧，其實只要你唔好即係放低界體，放低自己，將自己嘅諗法放低啲啲，大家互相溝通好啲，咁建立默契，慢慢咧就會發現咧成件事就會做得好好噶啦。咁我贊成一個做法啦，就係譬如你因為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限制嘅，咁只要大家係互相學習同埋互相補位，分好工，咁其實成個過程咧都可以做得好愉快嘅。咁最緊要就係唔好介意，即係你嘅教學或者你嘅諗法，即管大膽去提出嚟。咁透過討論溝通，嘗試，咁容易啲將件事做得更完美咯。好啦，咁其實喺設計教學上邊咧，我哋其實都有好多轉變喺裏邊嘅。有陣時教學咧係靈機一閃嘅啫，咁但係嗰一閃咧足以引發咗件事發生，但係唔係淨係一閃咁簡單。正如我頭先講，即係我睇到一個報告，原來可以試下用摺紙去做一個教學。咁我試過一次，唔係做得好好喎，咁我可能會再嘗試做第2次、第3次、第4次，喺中間過程不斷修正，不斷去嘗試。咁其實呢個係我哋教學上邊嘅一個蛻變嚟嘅，係我哋教學上邊嘅一種對自己要求底下咧，可以不斷嘅進步同改善。咁所以咧喺參賽之前咧，其實我自己對自己教學咧，我就係重視我自己同學生嘅互動，同埋我對今次教學嗰個成果高唔高。咁但係參賽咧，其實就係將我嘅成果咧去展現俾人哋睇，咁希望透過其他人都學咗呢個教學之後，當佢哋都有成果嘅時候咧，佢可以展現翻俾我睇嘅時候咧，咁我哋可以將呢個教學啦，可以推廣出去啦，希望更加多學生可以學得更好啦、更仔細啦。咁同時咧就係感受到老師同學生之間咧，其實有共同成長，學生學到嘢，其實老師同時間都能夠學到嘢嘅。係啦，
咁我交俾吳 Sir 啦。好，咁咧到我講啦。咁咧，其實咧，我哋咧喺呢個創意教學嘅過程評審當中咧，其實我哋最開心嘅係我哋得到學生嘅回饋啦。即係佢哋會發覺啊，原來中文堂咧咁有趣嘅喎，即係接紙都可以學中文啊，或者係可能咧係透過一啲特別嘅方法都學到中文。咁呢啲見到學生咧係真係由佢哋唔主動、好被動地開始，去變到佢主動參與、願意表達。而學生佢哋嘅作品咧，係會成為我哋嘅教案部分咧，其實佢哋都會覺得自己係好開心啊，因為覺得咧係咧佢哋自己咧嘅即係一啲好嘅地方係俾人哋看得到嘅。咁所以咧，學生嘅投入咧係我哋繼續創新嘅最大動力啦。咁咧，而亦都係啦，我哋透過咧呢個咧作品嘅大聯串咧，其實我哋得到咧專業評審嘅回饋啦嚇，得到咧佢哋咧話俾我哋聽，我哋教學嘅一啲優秀嘅地方啦，我哋可以再次改進嘅地方啦，都能夠讓我哋見到咧我哋嘅設計其實係有可能有啲不足之處，或者可能有一啲更加可以延伸嘅呢個潛力。亦都讓我哋去咧宏觀地去思考課程嘅設計咧，可能唔單止係我哋自己純粹做一個單一嘅課堂，可能如果係點樣去扣連到我哋整個課程去發揮嚇，咁亦都建立到我哋咧去咧施展同埋設計教學課程嘅嗰個嘅長遠嘅視野啦。咁咧而亦都係啦，評審嘅回饋咧，亦都係令到我哋可以反思，亦都係能夠成為我哋改進下一階段嘅一個依據。咁當然啦，我哋有陣時去做一啲嘢嘅時候，我哋會問啊，究竟創意教學會唔會太冒險啊？係咪啊？即係我哋會去諗就係啊，我哋去做摺紙喎，啲學生識唔識摺紙㗎？而我自己本人我係唔識摺紙嘅，咁我其實做唔做到㗎？啊，點知你咧就原來俾部 iPad 俾啲學生，啲學生叻過我哋啦，上 YouTube 啊，上唔同嘅網站啊，佢哋左抄右抄已經揾到好多嘅資源教佢哋點樣去摺嗰啲亭台樓閣，摺嗰隻船，摺嗰個人出嚟。咁所以其實我哋唔需要擔心話好冒險咁樣。創意教學咧就係一個冒險之旅，而我相信呢個冒險過程咧，無論係可能係有挫折又好，或者係可以令到好平鋪直敍，能夠令到我哋好順暢地行走都好咧，都一定係會讓我哋最後取得成功。透過不斷嘅修正，我哋咧推土重來咧，都係會最終攞到我一啲嘅成果嘅。咁當然啦，我哋可能資源啊、人手時間都好有限啊，係咪？啊，我哋嘅即係交教案嗰個日期咧都好快要到啦，係咪？即係可能仲有個幾兩個月咁樣嚇，但係都好快會截止啦。咁所以咧，我哋但係有堅持嘅信念咧，其實可能最後一刻你都能夠做得到嘅咁樣樣嚇。咁亦都係啦，從比賽走向專業發展啦。其實我哋咧唔好覺得參加呢個比賽就哎呀，可能我啲比賽啲作品好似冇乜特別喎，即係攞出嚟俾人哋會唔會俾人笑？其實我覺得唔會俾人笑，因為我哋每一個人嘅創意都一定係有我哋嘅獨特之處啦。而第二咧，其實我哋每一次嘅參與比賽唔係為咗攞獎，而係希望透過一啲嘅專業回饋，我哋見到自己一啲人即係不足之處，然後去改進。呢個係追求卓越嘅嗰個部分嚟。而我哋亦都係去最主要就係咧，透過一個創意教學嘅設計教學目標，透過學生嘅活動，透過評論設計，係能夠讓我哋咧係學會設計課程嘅整體思維。而最重要嘅係咧，因為我哋要不斷修正我哋嘅教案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有反思。我哋好多時候老師好忙，行政工作好繁忙，我哋嘅教學工作好海量嘅。咁但係咧，我哋咧有咗呢個反思習慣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忙中抽出一啲嘅時間咧，係有一個習慣就係我哋要反思究竟嗰啲堂教得好唔好咧，我會唔會有改進地方咧咁樣。咁亦都可以與校外嘅專業社群連結啦。因為咧，我哋咧上一次咧創意教師協會咧，我哋喺頒獎禮嘅時候，我哋邀請咗好多嘅唔同嘅好嘅同事，都幫我哋一齊去分享，好好同工分享佢哋嘅教案。喺呢個過程當中，其實大家都可以係同唔同學校嘅優秀老師、創意嘅教師係互相去交流啦。透過咧佢哋嘅一啲教案，我哋可以啟發到，哇有 STEM 嘅，有中文科嘅，有呢個其他學科嘅，我哋都可以互相係去咧刺激大家嘅思維，於是咧就可以更加創新啦。亦都發覺咧，原來哇我從來冇諗過咁樣做嘅喎，原來咁樣可以咁樣樣嘅喎。咁所以我哋就會發覺咧係無限可能。再加上咧，我哋創意教師協會咧係可以咧係成為大家一個教學支持圈，係讓大家一啲有心嘅教育嘅工作者咧係一齊集結成球咧嗰個力量咧係能夠更加係刺激到我哋嗰個嘅教學視野嘅拓展啊！咁亦都係啦，創意教學與課改嘅一個接軌啦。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初頭之後可能純粹想參加下試下啦，但去到後尾咧，我同陳玉群老師咧或者係其他嘅同事咧，都會諗下究竟可以點樣將呢一次嘅教案，我哋唔好話係特別要為咗參加呢個比賽而做一個教案，而係
點樣去融入我哋個學科課程本身就要做，我哋就透過呢一次嘅比賽就去做嗰個創意教學喺呢個單元入邊。咁呢一個個轉化咧，其實就會更加係能夠配合到學校嘅校本課程啦，亦都能夠咧加強到咧我哋嘅課程照顧學生嗰個多元嘅學習多樣性嘅嗰個嘅問題嘅。咁亦都係啦。給未來的自己與同行者啦，我哋要相信教學係可以更加好，我哋要相信學生係值得更加好。你亦都要知道創意教學唔係一個人自己單打獨鬥，而係一個同行者，我哋一齊去嘅集體智慧。而呢個參賽經驗，我哋希望係成為種子，讓其他嘅同事都參加。譬如可能上年我哋都有啲我上年就同陳群老師參加啦，另一位同事黃義軍老師亦都係帶咗另一位老師去參加啦。咁所以你嘅薪火相傳，即係咪我參加咗一次之後，我再點燃其他人參加，咁於是就會更加多人咧入咗我哋呢一個唔係火坑啊，入咗我哋呢一個嘅好好嘅一個教學支持圈啊嚇，我哋一個學習專業共同即係專業教師嘅一個學習共同體啊。咁希望咧每個老師都能夠係有佢嘅值得一個嘅即係嘉許咧一個肯定啦，一個發光嘅機會啦。咁對我哋個人嚟講咧，好重要嘅，即係我會覺得參加評審嘅一個啲咁好嘅機會就第一，可以梳理下自己嘅教學理念啦，問下自己究竟我其實即係作為一個教師，我自己有冇啲獨特嘅理念，我都想實踐咧。我哋有系統去整理教案啦，亦都咧係我哋會透過唔同嘅專家學者分享，甚至乎我哋獲獎嘅時候，我哋可以喺頒獎典禮嘅時候去做一個分享，都可以增強我哋嘅專業自信啦，突破我哋嘅舒適圈啦。咁同埋同其他學校嘅老師交流，都能夠拓闊視野，而亦都係好多時候做咗老師好耐一段時間，或者可能係若干年嘅時候，都會有啲滑眼嘅情況，或者覺得開始好氣餒。但係參加咗比賽，能夠獲得成就感、認同感嘅時候，我哋就能夠重現我哋嗰種嘅初心嘅重現我哋嘅教學之火啊！咁然後我哋就繼續努力。咁對我哋自己科組啦，我哋即係陳群老師同我就係即係中文科嘅負責人啦。咁對於中文科嚟講咧，其實我哋可以引發更加多同事嘅一啲創新教學實踐，因為兩個負責人都會去即係一齊創新，咁其他老師見到都可以創新下，係咪？咁亦都可以有一個平台同科組成員之間嘅互相專業交流啦，形成咗個專業學習共同體啦，鼓勵到其他老師一齊都做一啲教學嘅創新工作。而最重要嘅係咧，我哋學科一定係希望學生學得更好，而呢個亦都會做得到，亦都提升咗我哋中文科成員嘅專業自信啦。對學校嘅影響嚟講咧，亦都係專業形象啦，係對外嘅連結啦。咁亦都係咧係增加到我哋一啲嘅教學嘅創意教學嘅事例，可以讓其他學科嘅老師都作為一個參考啦。帶動埋其他嘅學科一齊加入啦嚇，亦都增強到咧我哋嘅老師團隊嘅凝聚力同埋自信心啦。咁呢個都係發現其實哇唔係真係對我哋自己個人發展淨係有關啊，原來係幫到科組啦，幫到學校啦，幫到我哋嘅學生啦，幫到整個甚至乎係教育界嘅發展啦。咁所以其實一個參選其實都會有好多嘅一啲嘅即係好嘅地方嘅喎。咁亦都係啦。希望大家要記住，就係參與評審其實都係一個專業成長嘅機會。我哋要將我哋一線前線嘅教學經驗轉化為可以分享嘅資源，讓其他老師都可以參考你嘅教案，參考你嘅經驗，然後可以嘗試調整之後再喺學校實施，都會成為一個創新嘅東西。而我哋都係希望有一個機會，透過參加呢個比賽，係能夠停一停、諗一諗，揾翻我哋嘅教育初心。我哋究竟想點樣做得更加好呢？亦都讓學生學得開心，老師都教得開心嚇，呢個好重要。咁好啦，我哋點樣去將參選嘅教案與教育現場互相結合呢？第一，我哋咧要諗諗，其實我哋有冇一啲想優化嘅嘢呢？我哋想做呢？咁然後就因理成義去做咗佢啦，透過呢個創意教學嘅評審，根據學生嘅實際反應啦，亦都鼓勵我哋嘅同工、我哋嘅學校嘅同事一齊去試行啊！即係唔一定要成功，我成日強調研究唔一定要成功，研究嘅失敗其實都係一個好有重要嘅價值，就係原來呢條路係唔得嘅，咪行過第二條路咯，係咪？亦都可以咧儲到好多唔同嘅教案，即係如果可能咧，我哋呢個計劃長做長有搞100年嘅時候咧，咁咧呢一個嘅即係教案就會儲到100年啦，咁咧就會有好大嘅量嘅教學資源庫，即係呢個嘅即係我哋就可以有一個好多元嘅知識去傳承落去持續發展，亦都係可以定期分享到個推廣啦。咁咧最後啦，我哋總結就係創意咧係來自於熱誠，教學係源於信念嘅。我哋都希望咧每一次嘅嘗試其實都係為學生創造更多個可能，
希望同大家一齊前行，一齊創新。而最後咧，我哋要知道創意教學唔係目的，而係一種態度，係希望我哋為學生做得更多，讓學生學得更好。而參加呢一次嘅評審唔係一個終點，而係新嘅起點，讓你去思考究竟我哋嘅教學可以點樣做得更加好，讓我哋學生受惠咧。咁我都好多謝咧，即係創意教師協會咧，係有俾咗呢個計劃我哋啦，讓我哋喺前幾年一齊參加呢個旅程，讓我哋更加相信咧，教育嘅力量可以係更大嘅。好多謝大家。